tomorrow. 오랜만에 만난 만년도. A few moments later. 我睇唔到後邊，我淨係睇到周學連。The next day. 想講地鐵站出嚟之後行下，已經行到 pop up 咯。因為我係完全經過咗啦，我係去到呢度望到呢班嘴比先醒起咁熟面口嘅呢班人，原來喺度咯個 pop up。 팝업 놀러와줘서 고마워. 구경들 많이 하고 가. 고마워. 사랑해. 入邊有一架撞爛咗嘅車啦，跟住就係呢啲。哇！呢度就係咁樣。哇！MD 呢邊就係咁樣啦，呢度係嗰個交通卡嘅貼啦，跟住嗰邊最篤篤係轉出。呢個係類似鎖匙扣定唔知亞加力嗰啲 stand 咧，跟住下邊係衫。最好笑嘅嚟啦，係嘴唇啊，係11個嘅嘴唇。跟住呢邊就係頸鏈，但係個頸鏈咧好特別嘅係佢入邊係咁樣。買完嘢之後，上邊係咁樣。呢個嘴遍佈成個 pop up 係唔知咩事。Oh my god！ 哦 sorry。呢邊係佢哋個樣啦，跟住呢度有好多佢哋嘅旗。哦喺度 sorry。跟住呢個係邊個嚟？哦唔知啊。Jacob。呢個係嘛 ？Q。跟住咧，生日。邊個？哦，周學連、Kelvin、永芬、Eric。哦，呢邊仲播緊 MV 啊！哇！哦，Eric。佢呢度有嗰個。頭先買專輯抽嘅波褸咯，我抽到啊！我自己抽到啊！跟住呢啲係可以寫應援嘢俾佢哋。哇！齊人嘅名，好靚啊，畫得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一樣介紹嘅話咧，咁呢個就係頸鏈啦。咁佢嗰條頸鏈入邊咧就係有佢張相同埋簽名。哇！仲有個唇印啊，原來我而家先望到，好好笑咁樣。即係總之呢個就係一條頸鏈嘅構造。下一日，咁呢個就係卡貼，佢好簡單，就係黐喺啲信用卡啊或者八達通啊咁樣上邊，就係咁簡單嘅一張卡貼。呢支最多人鬧，但係都好多人買咯，勁快斷晒貨咯。佢好似係第一個斷貨咯，仲要真係笑死我啦！大家都話唔買，大家都喺度笑，然後大家都買咗。跟住呢個就係膠紙，我會用㗎，放心啦。跟住就買咗呢個鐵盒，呢個鐵盒入邊係，喂，係佢哋嗰啲寫咗字嘅膠布。跟住咧個鐵盒咧，我原本嘅原意係攞嚟咁樣裝小，係咁樣攞嚟裝小卡噶啦。跟住咧，我發現加咗卡套之後咧，閂唔埋個蓋，
所以我重複嘅卡先至會放落去，就係咁。咁講到快閃，必須要買當然係隨機卡，超靚咯！呢3張都完美啊，3張自己抽嘅，好靚啊！後邊就係咁咯，唔同嘅版本，但係佢都唔係符合翻嗰個版本個圖衫。Anyway， 跟住咧基本入場咧，呢張係俾你去打拳用噶啦。過咗出到日期啦，1206啦，咁就可以攞到佢哋嗰張 postcard。咁嗰張 postcard 一陣間就同大家介紹。呢張又係入場就有，就係貼紙一張。Next 係啦，呢個咧就係頭先講嘅打拳 event 攞翻嚟嘅 postcard。哇！我係有儲齊晒11個嘅，多謝各位朋友嘅幫忙，所以我係有儲齊，超靚啊，好靚啊，勁靚啊，大家都今次嘅裝造真係不得了。跟呢張係5萬小卡，好成功咁換到，好靚啊！咁佢哋有個 With Meal 有個活動就係咧買一 set 咧，佢會抽一張隨機嘅拍立得，又咁啱俾我抽到佢咯，緣分啊！呢個真係緣分。跟住同埋佢咧買完周邊之後有2張隨機嘅，佢開頭係會咁樣俾，好彩最後都成功獲得。我又將佢好好地咁入咗喺呢度，咁樣一 set 攞出去。好啦，咁呢個又係唔專業，純粹發花痴嘅開箱，就到呢度到此為止。希望好快可以再拍呢個對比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The next day. 哎呀，啱啱嚟之前 Jacob 嚟咗啦，超咗靚啊 ！Oh my god，Jacob 啦，跟住 Kelvin 啦 ，Kelvin 都嚟咗 ，Kelvin 之後就姐姐啦，姐姐嚟咗啦，周學年都嚟咗啦，剩低嗰啲會幾時嚟啊？용지야! 우리가 가자! 저 마이크 계속 마이크 가자! Meanwhile. 咁啱會員禮到咗，咁就係開箱嘅時候。哇，7期，跟住後邊就有一張會員卡。哇，有小卡。
唔知係咩嚟。個人資料之類嘅。哇！佢啲字體真係咧，我唔睇啦。救命！有兩張。哇！哇即係可以甩出嚟做 poster。Photo book PB 一定好靚。邊個講？我講。封面係，即係同會員嚟嗰個封面係。佢冇跟年齡。係。仲有小組添。小香肩 ，Oh my god！ 不得了。呢支。永芬，以為佢冇着衫，嚇死我。好正啊！呢個組合。Q。Eric。好正啊！呢個組合。呢個第唔知幾多次唔專業嘅開箱就到呢度啦，咁我哋繼續去片。One eternity later. 슈빵. 자, 파이팅을 한번 하겠습니다. 자, 파이팅. 자, 하겠습니다. 애교 뭐야? 하겠습니다. 아니, 쳐다보지 마세요. 네, 알겠습니다. 제 쪽으로. 어차피. 자, 하겠습니다. 하나, 둘, 셋. Three days later. 今日雖然落雨，但我第一步係 plan 嚟展覽㗎，因為我都要拎嘢，但係好多人啊！Hey girl, you like me a little bit? 入完去出嚟咯，展覽結束，目標完成。今日嘅目標就係嚟拎佢。拜拜。救命！頭先一路睇展，係咁瘋狂炸。
바람과 바뀌었을 때